好，咁啊講翻我哋今次咧呢個12生肖鹽雕賀歲展啦。頭先其實喺你旁邊咧就有一個好靚嘅鹽雕啊，問下 Queenie 先，知唔知道佢係咩名堂咧？呢個咧，其實我喺台北嘅故宮嗰度咧，我係親眼見過。哦。不過當然唔係鹽雕啦，嗰個係真正用玉做嘅白菜。係啦，咁所以咧，我頭先即係見到嘅時候，我覺得係好真啊，因為佢無論係顏色上啦，同埋佢嘅裏面嘅手工都好細緻啊，雕琢得好好精細，好精細，係啊，冇錯冇錯，咁啊真係好叻女啊！咁啊其實呢一個咧就係翠玉白菜啦，咁好似 Queenie 所講啦，咁啊的確咧就係喺故宮嘅博物館喺台北嘅故宮博物館裏邊咧嘅鎮館之寶之一嚟嘅。咁其實咧佢就係一件原本啦係一件玉雕件嚟嘅，咁就係咧清朝末年咧慈禧太后佢好中意嘅一件玉雕件嚟嘅。咁啊都簡單介紹一下啦。其實咧原來咧白菜呢一個造型咧就係象徵住女子清白。咁而大家可以見到咧喺葉上面咧其實有一啲嘅蝗蟲啦，同埋一啲螽斯呢啲咁嘅小蟲啊，就象徵住咧係多子多孫嘅。咁所以佢係咧有個非常之好嘅寓意咧，就係富貴相傳咁嘅意思。菜咧即係普通話嘅擺菜，即係白財嘅意思，即係100個財富，擺踩100個財咁樣。係啊係啊，咁所以都係非常之吉祥啊，有意思嘅一個藝術品嚟嘅。係咁啊，今次仲放大俾大家喺呢度可以睇到啊，咁啊所以一陣咧都可以影翻張相咧。咁相信大家今年新年咧都會有好好嘅意頭啦，可以一齊咧迎白菜，一齊咧擺個好事頭啦。好，咁啊頭先就介紹完呢一個嘅翠玉白菜啦。咁我哋今次信德中心呢個咧12生肖咧鹽雕賀歲展咧，除咗翠玉白菜之外咧，仲有其他嘅展品嘅，埋嚟呢度睇一睇。好啊。係啦，咁其實咧今次咧我哋呢度每一件嘅鹽雕獸首咧，其實咧都係好忠實咁樣係依照住文獻裏邊咧所記載住銅雕獸首嘅面貌去創作嘅噃。咁啊，而我哋見到啦，個師傅嘅技術咧都係非常之高超，個好精細嘅雕刻㗎。咁啊，譬如今年蛇年啦，我哋睇下呢個蛇首先啦，呢個蛇頭啦。咁譬如啲紋咧。係好 detail。冇錯冇錯，同埋你見到其實個色澤咧都係即係好漸變啊。係啊係啊，有唔同嘅顏色，有啲係金啲嘅，有啲係淺色啲嘅，就有一個層次感喺度。個立體感咧都好出啊！咁同埋你見到咧嗰啲蛇嘅鱗啦，仲有前面咧就佢嘅牙齒啦，好尖嘅，好細嘅，但係咧都做得好好嘅喎。係啊，好犀利啊！仲有冇其他邊啲你係特別中意㗎？你覺得個外形？我覺得譬如個龍啦，即就咁睇好似係一個金色，但係其實佢上色嗰度咧都好有技巧。佢都係用嗰啲漸變啊，有深色啊，有淺色啊，所以做出嚟嗰個立體感亦都好重。係啊，冇錯，好犀利啊！但係咧，全部咧都依然個神髓咧都即係保持到啊嘛，全部都好精神咁樣。咁啊，你之前其實有冇聽過或者有冇親眼睇過鹽雕嘅展品㗎？聽就聽過好多次，喺電視都睇過，即係有啲歷史啊嘅紀錄片啊咁樣都會介紹，或者藝術紀錄片都會介紹。但係親眼睇咧，我就係第一次。係啊，所以我都好興奮。其實我想問下咧，有個問題咧 ，Shirley， 佢而家咁樣掂下佢會唔會跌出嚟嘅？唔會唔會，你可以試下，你可以試下拎起嘅。真係？係啊，你可以試下拎起。有啲緊張。俾大家影張相咁樣，係啊，你可以試下。真係？係啊，好，我幫你。我攞個雞年啦，因為我係雞年。哦，好啊，好啊，好啊，好。係好複雜下，咁已經經過咧16個工序啦。咁啊，而且咧，我哋見到咧，其實個雕工咧係一定要好細心嘅。如果唔係咧，好容易會碎啦，或者連個工具咧都可能會受即係會磨損啊，或者有損傷咁樣嘅。咁啊，譬如頭先啦，你都問到就係話個工即係點樣嘅咧？點樣整到？其實中間我哋又有一個即係做個模型個模啦，雕模啦。咁另外咧又要炒鹽啦，係啦，咁樣咁我諗即係都要令到佢嘅比較乾身一啲啦。咁最後仲有一個包膜去上色咁樣，先至完成到呢一件藝術品。咁啊，一共咧係要用成16個工序啊，冇錯，好有記性啊！啱啱講咗聽到，係啦，就係16個工序咧，先至可以完成出呢一個嘅藝術品。所以咧，即係而家可以話係咧非常之罕有啦，同埋好獨特嘅一個藝術品之一。所以有機會咧可以喺度欣賞到，真係。同埋我相信係中國咧先至有呢一個藝術品。我相信即係外國我就即係我冇聽過啦，可能我係唔知啫。但係中國咧呢一個藝術品都係有好悠長嘅歷史咧已經，所以今日可以親眼睇到我都覺得好榮幸。咁大家陣間都可以慢慢去欣賞一下。咁啊，其實咧都講一樣嘢就係咧，其實本身咧呢個12獸首咧，其實佢係有背後有個歷史嘅背景㗎，有冇聽過之前12生肖嗰個故事？獸首嗰啲頭。哦，呢個有聽過，但係好。都
但係你講得我解俾大家聽，因為好詳細嘅呢個。冇錯冇錯，咁因為咧，其實頭先咧都有提過就係，其實佢本身咧係忠於我哋嘅文獻裏邊咧，就係話有個喺清朝乾隆年間咧，其實當年呢啲嘅獸首咧就係擺咗喺圓明園嘅海晏堂前面嘅。咁嗰陣咧呢個頭像咧其實係按照咧嗰度有一個12生肖設計嘅噴泉時鐘。咁呢個時鐘好特別嘅喎，咁啊每隔2個鐘頭，即係一個時辰嘅負責嗰個時辰嘅生肖嘅銅像咧，佢就會噴水出嚟，咁啊代表咧就係嗰個時間啦。咁所以我哋咧亦都叫呢啲嘅銅像、呢啲嘅獸首咧就係水立鐘頭。咁其實咧呢個頭嘅設計咧就係源於嗰度嚟㗎。咁啊不過咧即係自從即係1860年啦，即係英法聯軍即係火燒圓明園之後啦，咁其實咧呢12生肖獸首咧，其實佢哋就已經散落唔同嘅地方。咁啊不過我哋咧都經過努力啦，咁啊最後咧都可以有5件呢嘅獸首咧就係翻到嚟我哋中國呢一度。咁包括咧就有牛首啦、虎首、馬首、猴首同埋豬首嘅。咁